Hello，大家好，嗱又係我江大威勝啊嗱，今日呢條片咧就主要同大家傾傾偈，講翻我哋雲浮呢邊嘅最新嗰個發展，同埋佢最後咧就去片尾咧就去睇翻下我哋嘅板房，即係139方嘅板房重溫下。首先咧我哋雲浮呢邊嘅定位咧就一個係適合於養老一個城市嚟嘅，山好水好。點解咁講呢？大家最近就應該就有一個好熱嘅事件，大家都應該有刷到過嘅，就係佛山順德嗰邊一個係莫氏基煲嗰個莫叔其實呢就係我哋嘅雲浮人嚟嘅。最近都好多香港明星嗰個影視明星都去打卡咗噶啦。其實佢莫氏基煲嗰個雞種呢，都係喺我哋雲浮呢邊進貨嘅，即係換句話嚟知，我哋雲浮呢，真係山好水好，同埋嗰個食材都好。點解我哋咁嘅山河係咁深賴我哋香港朋友個信賴呢？得到翻嚟定居養老呢？因為呢邊山好水好，真係嘅。同埋最新嗰個係雲浮呢邊嘅發展咧，同大家講下先。首先呢，我哋雲浮新區嗰邊嘅區府將會搬翻過嚟呢邊嘅辦公嘅，同埋嗰個區府大樓咧已經係封咗頂啦，依家搞緊個內部裝修大概7月份前咧就去辦公證住啦。呢個一個係好嘅方面嘅，同埋我哋嘅呢邊咧有居住咧有幾大公園。首先就最新嘅最 hit 嘅一個公園咧就係我哋嘅當下嗰個雲帆公園啦。有好多大型嗰個活動都喺嗰邊，煙花匯演同埋嗰啲民族嗰啲巡遊都喺嗰邊辦嗰個係賽事噶，同埋辦嗰個活動都係我哋灣邊嘅雲帆公園嘅。佢係一個依住江邊嘅，望住肇慶嘅一條西江大橋肇雲大橋嗰個地方，所以好靚仔嘅，搞到有山有水，同埋包括我哋自身咧講個山河咧，隔離咧就有兩大公園，一個蝶彩園啦，同埋一個櫻花園啦。所以我哋雲浮呢邊有3大公園圍繞住我哋嘅一個樓盤，再加上自身嘅一個交通啦，得天獨厚啦，翻我哋嘅高鐵站咧都係步行都係12分鐘啦。往返我哋香港一共有2條嗰個高鐵線路啦。首先第一條咧就係我哋嗰個南港高鐵，就即係去到廣州南站，再完成一站咧就去直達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嘅。第二條線路咧就係我哋雲浮東去香港南，再翻我哋深圳北嘅，一共係2條嗰個線路嘅，翻我哋香港嘅。所以雲浮香港一日遊係完全冇問題嘅。講完交通方面咧，再講翻我哋翻嚟定居嘅朋友去邊度係玩食啦。最近我都係同我香港業主傾偈傾翻嚟嘅，佢話勝哥翻嚟呢邊，我想去啲放鬆下，即係講下啲洗國沐足佢話去邊度呢？其實洗國沐足呢係可以去到2個點嘅。例如呢，第一個沐足場所呢就我哋嘅係嗰個魚龍閣第一個魚龍閣，佢嘅消費都係100蚊到啫，就係沐足嘅60分鐘。然之後就8點前去到呢，就有嗰個煲仔飯食嘅，係啦，就魚龍閣。第二個呢，就而家我就睇翻手機先，琴晚先發俾嗰個香港業主嘅。第二個就係我哋嘅水仙休閒會所，佢嗰個收費呢就係89蚊嘅，係60分鐘同樣係8點前有煲仔飯食嘅。呢個就近排同我香港業主傾偈傾起嘅，同埋佢又問勝哥最近有冇咩活動場所周邊佢話想玩下啲室內嘅羽毛球場，打下羽毛球，呢個都係有嘅。我哋室內羽毛球場咧，雲浮有即係4-5個好多嘅。最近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係蓓龍洞呢邊嘅。我哋錦繡山河過去咧都係12分鐘可以去到嘅一個室外羽毛球場。佢呢邊嘅收費都係應該係25蚊到1個小時嘅室外羽毛球。呢個係運動一個地方，係啦。最近就同啲業主傾起，去邊度玩邊度食邊度放鬆，邊度 happy 嘅。今日就同大家
講咁多先。嗱，接下嚟咧，我哋就跟住尾咧就睇翻我哋樣板房啦，因為我哋好多年都冇介紹過我哋板房嘅，就依家就同大家重溫一下。